馬上宣布1993年度香港小姐總決賽亞軍係1號林麗薇小姐。First runner-up, number 1, Miss May Lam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林麗薇，可以叫阿 May 或者麗薇。咁我咧就係1993年嘅香港小姐亞軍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代表香港咧去選世界小姐。Hi, my name is May Lam. I'm a 20 years。選完之後咧，咁我亦都喺 TVB 啦嗰度做咗年半到啦。咁就玩咗年半之後咧，咁我覺得就應該要去讀書啦嚇。咁因為當時咧都係20歲啫嘛。咁我就去咗美國讀書啦，就讀咗一個經濟嘅學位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翻嚟啦。咁我就做咗廣告啦，有做保險啊，亦都有做私人銀行。咁我喺2013年嘅時候咧，咁我自己創我自己嘅地產代理公司啦。咁專係咧就同一啲高資產值嘅即係有錢人啦，去幫佢哋做投資嘅。咁幫佢哋買下啲物業啊咁樣啦。咁我父母咧改咗個名咧叫麗薇啦。咁麗咧其實當然係美麗嘅意思啦。薇咧其實係代表一種花種啊。咁係紫薇啊。咁紫薇呢個花種咧係適應力好強嘅一種花嚟嘅。我諗我父母咧希望咧改我呢個名咧，就希望我有一個好強嘅適應能力啦。咁所以我都好大膽咧，又選香港小姐啦。咁自己又開公司啦。我本身咧就係潮州人啦。咁你知潮州人咧就好中意做生意嘅。我由我爺爺起咧就都係做小生意啦。咁佢哋係開米鋪啊。咁米鋪咧就賣啲柴米油鹽啊咁樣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好細個，即係嗰陣時我諗我1歲到啦。咁但係咧我就好肥，好得意。咁我爺爺咧就將我咧就擺咗喺個鋪面嗰度咧做生招牌啊！啲人咧佢見到我咧就搣我啊！咁我5、6歲嘅時候咧，我媽媽咧仲採取一個更高嘅訓練啊！咁佢咧就將我咧同我家姐咧就擺出呢個好似路邊攤咁樣咧，咁就賣廁紙啊！我記得嗰陣時咧就應該係10蚊10卷嘅。咁佢其實佢有個獎勵咧，就係俾5%嘅佣金俾我哋嘅，咁當作一個零用錢啦。咁嗰陣時，我覺得呢個訓練都幾好嘅嚇。咁即係我哋又好大膽啦，又唔怕醜啦。呢樣嘢咧都係因為我媽媽嘅訓練咧，我而家咧嘅銷售能力咧都好強，都唔係好怕醜嘅啫。可能大家覺得咧，哇！我做童工咧，係咪好辛苦咧？咁樣細個啦，咁樣又俾人哋搣啊，又要買廁紙啊，咁樣。但係我覺得好好玩喎，就係因為我父母咧，從細咧就 train 我做一個出色嘅銷售員啊。咁我喺14歲嘅時候咧，已經接觸地產嘅啦，因為我父母咧就做地產代理嘅都係。咁我14歲嘅時候咧，因為個子高啊，咁啲人以為我咧18歲啊。咁我父母咧亦都話：你去賺下啲零用錢啦，咁樣。咁所以我放學啊，或者係放假嘅時候咧，就幫我媽媽咧就做地產。咁所以我14歲咧，我已經帶人睇樓噶啦。咁亦都同人哋傾價錢啊、簽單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都幾好玩啦，又可以做到生意，又可以賺到啲佣金嚟到做零用錢。咁所以我好多謝我父母嘅。咁就係我媽媽咧，從細咧去訓練到我咁大咧，我都好識計數啊。因為咧，其實好多屋企人咧，譬如去餐廳啊食飯咧，都一定叫我睇單嘅。我覺得我自己都好搞笑啊！我有一次去越南去旅行啦，咁我睇到個餐牌啦，我就叫咗一支水喎。咁個餐牌咧，其實有寫住呢支水嘅份量。咁跟住佢嗰支水嚟啦，我見到點解嗰啲份量少咗嘅？因為點解咧？我因為好頸渴，跟住我就問個服務員啦。咁佢話佢唔知點樣答我，但係因為我真係覺得我自己真係非常之厲害啊！居然咧嗰支水嘅份量我都記得啊！但係咧嗱，千祈咧你哋真係呃唔到我㗎，我對數字係非常之敏感，亦都過目不忘嘅。
總之對我嚟講，細個嘅時候賣出10蚊嘅廁紙，同而家幫客戶成交10億嘅物業，嗰份開心同埋成就感，同埋個挑戰性，對於我嚟講都係一樣嘅。其實我覺得而家嘅年輕人呢，最緊要呢就係肯去嘗試，肯去學。我細個嗰陣啊，都係由基層做起嘅，要擺路邊攤賣廁紙，放學呢放假都要做兼職，一步一步呢累積經驗，唔好怕蝕底。唔好怕失敗，經驗咧係最值錢嘅。呢啲經歷咧唔單止磨練咗我嘅毅力，更教識我咧點樣去做生意、同人溝通同埋談判嘅技巧。冇人一開始咧就係專家，所有成功咧都係一步一步咁做起嘅。機會咧係留俾有準備嘅人。如果你哋都對房地產投資或者對豪宅有興趣嘅話，記得關注我同埋 MegaWorld 宏樂地產。仲要點讚我同埋分享，下次見，拜拜。